趕住話個風打到嚟嘛，啲黑雲都勁嚟㗎，其實都有少少雨，趕住去超市入貨，跟住冇嘢食。尋晚半夜就喺彰化返嚟啦，去攞獎啊！恭喜晒！我個攝影作品《我呼吸的不是空氣是自由》The Freedom That I Breathe 就攞咗第26屆黃溪美展攝影類優選獎，有5皮獎金，不過要交5000蚊稅。都話係啊，呢度都即係獎金啊，好似獎學金都要交稅10%咁樣。咁呢個月有好嘢食，第一次去彰化啦，咁啊第一次喺台灣攞美術獎，陸續有嚟 Finger Cross。第一次喺 Uber 留低埋張獎狀添啊！係啊，攞完獎即係上車，趕住食飯，趕住高鐵翻台北嘛。落車咧，仲要食埋飯先發覺，咦？張獎狀咧，其實佢係一個硬皮 folder， 有靚靚嘅布包住咁樣樣嘅。我真係攬住咗，因為我冇袋落袋，個袋都唔夠大。咁啊，跟住落車就漏咗啦。咁啊，即刻喺個 app 度揾 Uber 就問翻。咁啊，但係到今日翻到嚟台北啦，都未有聲氣，未有回音。咁啊，同大會備咗案嘅，咁其實理論上與實際上都係可以補靚嘅，冇問題嘅。跟住席間啲 friend 就好緊張啦，我話冷靜啲先嗱，咁一張獎狀其實咧都已經 serve 咗佢嘅功能㗎啦，即係 serve 咗佢要做嘅嘢，就係俾我上台拿住影相落翻嚟咁樣，獎金就過戶嘅，咁其實都 OK 啦。同埋即係我翻到屋企咧，我張獎狀我係唔會用相架鑲起佢，我都係擺喺櫃桶嘅啫嘛。咁其實我覺得，咦？係咯，咁咯，跟住佢哋就好緊張，唔係㗎，有用㗎。我話咁係實際作用係點咧？我有個 friend 就話，得閒攞出嚟 J 下都好啊。我唔知，我個 friend 有啲味嘅喎。你啲獎狀係咪應該要過晒膠會比較衞生啲咧？